Wallace 聽日有冇時間睇睇兩隻狗？阿婆死咗，消防破門入屋搬走屍體。阿婆養咗3隻狗，仲有2隻喺間屋入邊。間屋燒通頂㗎啦，已經冇瓦遮頭。有屋先係冇屋，落雨係濕嘅，全地嘅垃圾。阿婆應該係拾荒者。我今日入過去，非常惡劣，我要揾地方，所以今晚要執定個位。其實都冇位執㗎啦，真無可執。我而家返到診所，仲諗緊咩方法。但係聽日點都要救走佢，因為太差嘅環境。香港冇動物福利嘅，一般個主人死咗，啲狗都會陪葬嘅。呢個漁護署嘅話，咁就係揾好心街坊收留嘅啫。活動協會唔接嘅，警察就打俾無手，咁我哋就係盡量接啦。人就有社會福利署有保良局，有兒童之家，動物係冇嘅，咁淨係得無手嘅啫。咁我哋都會死嘅。仲有香港咁多人坐監，咁多人毒品，咁多人爭大耳窿錢，咁多人走佬，咁多人分手，咁多人，我哋真係幫唔到咁多，即係全部爛攤子嚟嘅。但係呢2隻狗太慘，我唔可以唔接，因為啲街坊有時抌啲糧入去俾佢食。咁啊2個自己又出唔到嚟，如果唔夠，好大機會會死。你有時間你打俾我，聽朝我而家夾喺度，我仲喺個狗門，應該7點零就8點鐘就收工瞓一陣，跟住今日晏晝另一日，跟住就搞呢2隻。有時間晏啲問我。